你講得好準先得㗎，基本人唔可以講錯啊！大家晚上好，中午好，中午好。各位社團領袖、各位鄉親、各位校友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滿懷喜悅，聚首一堂，共同迎來我哋慶春約小型學校第16週年嘅校友聯歡會。首先，我非常之榮幸代表同學會向百忙中抽空嚟臨嘅每一位校友、鄉親以及嚟自各地嘅社團領袖致以熱烈嘅歡迎同埋感謝。我哋小型學校唔單止係我哋求知學問嘅啟蒙之地，更係我哋結下深厚情誼嘅地方。歲月雖然已經過去，校園裏嘅歡聲笑語、同學間嘅友誼，早已深深刻喺我哋每個人嘅心裏面，成為我哋一生中最珍貴嘅回憶。今日大家能夠再聚首一堂，唔單止係對青春歲月嘅深情回望，更加係
呢份難能可貴嘅同鄉情誼嘅延續同埋珍惜。今年嘅聯歡會，我哋非常之榮幸邀請到喺英國華人社區默默耕耘、熱心服務華人社區嘅社團領袖，各位僑領多年嚟喺英國各地凝聚華人嘅力量，弘揚中華文化，推動公益事業，展現咗你哋卓越嘅領導才能同埋無私嘅奉獻。你哋嘅嚟到係為我哋校友會嘅增添光彩，同時亦都加深咗我哋嘅友誼。小型學校嘅議程係始終聯繫我哋重要嘅紐帶。籌委會全體成員為咗今次嘅聯歡會付咗好多心血同埋時間，都係希望為大家帶來一場溫馨難忘嘅聚會。最後祝大家有個愉快嘅晚上，亦都恭祝大家身體健康、家庭幸福。多謝。多謝阿黃同學。多謝黃偉平同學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有請慶春藥敬老咧，我哋75歲慶春藥嗰啲敬老，我哋敬老嚇。OK， 唔該。好，有請我哋同埋阿黃同學同黃桂興同學，你哋講兩句説話好唔好啊？好。祝各位老人家身體健康啊！好高興，我哋咁多長者喺度希望你哋年年都嚟參加我哋呢個同學會，大家身體健康，身壯力健。好。多謝。今日同我同黃桂興同學咧就幫我哋解釋一個為咗你